咁今日就同大家嚟做翻上個星期五，即係8月應該係7號嘅一個 trade recap 啊。咁點解拖到今日先做？因為前幾日trade 完就病咗啦，所以盡量係盡早拍翻俾大家個 trade recap。咁其實你有機會已經喺個 IG 度已經睇過個 trade recap 㗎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去翻個 IG 度睇啦。咁我有時都會將啲 trade recap 擺喺個 IG 嗰度啦，咁都係方便大家去留意啦。咁其實嗰日就係我可以話第一次係將 options flow，即係你話係公開咁同大家講點樣用。咁其實個用法都同其他 option flows 嘅 trader 差唔多嘅啫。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其實你如果想睇成個 trade，咁你就去翻呢度睇啦。咁就係簡單嘅，都係用翻 order flow 再加 options flow 啊。咁 options flow 咧，其實之後就會再同大家拍一條好長嘅片去講解㗎，因為我都知好多人想去學 options flow 呢樣嘢啦。咁其實點解你要學 options flow 咧？就係好簡單嘅啫，就係其實成個市場嘅交易數量，或者我哋講緊交易嘅一個總額咧，其實 futures 咧係佔咗大概8000億度啦，即係美金嗰邊。但係其實 option 係佔咗4兆美金嘅。所以你要知道，當一樣嘢唔係一個最大成交量嘅一個商品嘅時候，咁呢一樣嘢我哋講嘅 futures 有機會成為 options trader 嘅一個你可以當 hedge 嘅一個當對沖嘅一個商品都變咗。所以其實你如果睇 options flow，你係可以明白到究竟個市場係背後更加深一層嘅邏輯係點樣喐緊啦。咁所以即係大致上就係咁啦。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可以自己去呢條片度睇翻，就係講緊點樣解釋。因為其實我都有配音到啦。咁就係講緊我哋就係到咗一個，咁大家唔使驚啲名詞聽得唔清楚或者唔知咧。咁之後嗰條長片會再同大家講得好仔細嘅啫。咁今日都係即係簡略同大家講一講，就係講緊今日可能有少少即係你講我講嘢有少少慢，或者係個語氣唔係好好，因為我仲有少少病啦。咁就當個價格嚟咗我哋呢個灰色 bar，咁灰色 bar 咧喺我哋眼中你就記住係一個之後會聽到成日聽到個名詞叫做 positive gamma exposure，一個正數嘅加碼嘅一個你當覆蓋啦，一個 positive gas 啦 GX 啦。咁就係講緊呢度當價格去到呢一個 area 有啲咩反應咧？當然就係講緊理論上啦，即係佢背景個資訊就同你講話，當你價格去到呢個 positive gamma exposure 嘅位置，照道理嚟講唔係100%發生，價格係會 tend to 即係理所當然或者係道理上係會喐慢咗嘅，或者價格就係會有一個 mean reversion 嘅行為，即係去翻一啲平均值啊、POC 啊、一啲講緊point of control 呢啲嘅地方。所以當我哋有咗呢個背景嘅時候，你就見到我當價格去到呢一個 level 嘅時候，我就開始會慢慢等有一個 mean reversion 嘅 setup。咁佢本身係 short 緊落去，咁我就會揾有冇 long 嘅 setup 可以做咯。咁我哋就係等緊有 order flow confirmation 咯。咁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睇啦。其實你去到呢個40 range 嘅 chart，如果你 trade 開 order flow，你就知道發生啲咩事啦。有一個 NQ 嘅 Frost Zone 出咗嚟，打穿咗上一個 sellers Frost Zone，而家有個新嘅 buyers Frost Zone 出嚟，係講緊 buyers 嗰邊嘅一個 Frost Zone。咁而家跟住下面呢度有 absorption 嘅出現啦，因為你 confirm 咗已經係一個 structure 嘅轉換啦。咁呢個位已經有個即係我哋講緊 structure 上面嘅轉換，再加一個 absorption 啦。咁其實呢一個位咧，你見到我喺呢一度已經 entry 咗噶啦。咁其實我就係用 SPX 嗰個即係 ES 嗰個 option flow 嘅 data 啦。咁其實 ES 嗰度就有一個好明顯嘅 buyer aggression 出現咗嘅時候，咁呢個其實都係我第二個 confirmation 喺條片度冇講到出嚟噶啦。咁跟住啦，我就 entry 咗啦。咁我 stop loss 就係擺咗喺一個buyer aggressive 嘅 bubble 下方啦，呢一個位。咁之後咧都係你可以去睇翻條片，咁其實都解釋得好多。咁就係講緊因為有sellers absorption 啦，再加 Frost Zone，咁我就入咗2張 long 嘅 entry 啦。咁隨住落嚟，大家都知道我用 heat map 噶嘛。咁你都如果用 heat map 嘅話，其實你都可以去翻嗰日睇啦。咁其實隨住時間嘅變化咧，即係講緊隨住 price 喺度向上嘅時候，你哋見到不斷有啲 buyers 係嘗試喺一啲低嘅價格 reload 㗎。即係講緊有啲 buyers 嘗試喺一個低啲嘅 limit price，想嘗試進入呢個 long 嘅趨勢入邊。咁呢個就係對於我哋嚟講，或者對於 order flow 嘅 signal 嚟講，就係有 buyers 不斷想進入 market 咯。咁即係講緊成個 market 嘅 consensus，或者就係講緊成個市場嘅共識，就係將個 price 向上推，或者其實就印證翻我哋 option flow 嗰邊一個 positive gamma exposure 嘅嘢，就係講緊有 mean revert。咁因為頭先 short 啊嘛，咁而家 mean revert 就去翻 long 嗰邊啦。
所以其實就係跟翻我哋嘅趨勢去做嘅啫。咁跟住落嚟就係即係講緊呢個解釋緊呢啲嘢啦，成條片就。咁跟住最尾就係一個 TP1 啦，跟住第二個就 stop profit 咗啦。因為其實嗰日星期五係相對嚟講係真係我見過比較 choppy 嘅日啦。因為翻上個星期五度睇啦，因為其實星期五係理論上即係 option 係最尾嗰一個鐘或者最尾嗰半個鐘，即係3點半到4點嗰陣先會有更加大嘅一個你當係波動啦。咁所以你見到隨住即係成個 trade 嘅進行，其實你見到好 chop 噶啦，見到不斷喺呢個 range 度徘徊緊啦。咁第一個 TP 完之後，其實我就將佢 move 咗去 stop profit 嗰一個位㗎啦。咁就跟住不斷上啦，係有機會嘗試上到去最尾嘅，但係跟住就冇啦，個 price 就落翻嚟啦，去咗個 stop profit 嗰度啦。咁呢度其實都用翻一個 order flow，再加之後會講嘅 option flow 嘅一個即係方式去教大家，即係做一個好簡單嘅 trade recap 啦。咁如果想睇你詳細條片，你都可以去翻 IG 呢度睇啦。因為我盡量都係希望想拍啲唔同嘅片俾大家去睇啊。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啲好快速可以理解到我做 trade 嘅邏輯嘅話，咁如果想睇，我可以繼續你哋當 comment 或者繼續同我講啦。咁當然我都會係繼續 YouTube 拍更加多詳細少少嘅 trade recap 啦。因為始終大家可能都係不斷學習緊，或者無論你係咩程度嘅 trader 都好，咁都係大家都係互相學習嘅啫。所以我都希望幫到大家啦。咁呢度就順便講埋另外一樣大家近排比較留意嘅嘢，就係如果你係開始打 prop firm 咧，你見到我推薦開嘅都係 Lucid 啊或者 Traderify 呢兩間公司啦。咁因為其實佢都係最平同埋規則上即係最清晰、最簡單嘅。但係最近咧 Lucid 咧就俾人話有問題啦，即係出金嗰邊，或者就係有人話出金有問題啦，有人話 KYC 嗰邊有問題啦。咁 KYC 就係講緊你身份認證嗰度有問題啊。咁點解會咁講呢？或者我同大家講先，其實 Lucid 嘅出金係冇問題嘅一路到。咁點解冇問題呢？咁其實你可以自己去睇翻啦。由 Lucid 成立嗰陣，直到講緊今個月或者上個月嚟講，其實你見到佢成個 payout curve 咧係直線上升啦，或者係一個你當係慢慢上升嘅階段啦。同埋佢 payout 咧係講緊已經去到30萬個 payout 左右啊，同埋佢 total payout 已經係過18,000萬、10萬、8萬、10,000萬億，已經去到5億 USD 左右。所以其實呢個時間咧，大家都唔使擔心話 Lucid 即係 payout 有問題啦。咁因為其實呢啲網站都已經公開晒啲資訊啦。咁佢依然仲係最快 payout 嗰幾間 prop firm 啦。咁呢度其實都可以睇翻唔同嘅 payout 呢啲嘢啦。咁都係一啲好即係公開嘅資訊俾大家睇嘅啫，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啦。其實你見到 Asia 係佔咗第二嘅，即係最大嘅 percentage 第二嘅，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咩邊個有問題啊，有問題乜嘢都好。但係其實 KYC 呢度咧係真係出咗少當事件或者問題啦。咁就係因為其實之前如果你唔知道嘅話，其實 Lucid KYC 咧係喺 trader 攞第一個 payout 之前嗰陣咧，先會有一個講緊做 KYC 嘅行為。即係你如果想攞 payout 咧，你就要做一個身份認證啦。咁之前你註冊嗰陣係唔需要嘅，但係最近咧佢就變咗新嘅 trader 註冊嗰陣就已經需要完成呢個 KYC 呢個身份認證啦。所以其實呢樣嘢就造成咗你話有啲人就開始有問題。誒，點解呢個時候會突然間叫我做 KYC 咧？就係因為佢轉咗個 policy，即係個政策轉咗啫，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嘅。其實就係由7月23號就開始啦，跟住佢就話係因為要人手review 啦，同埋即係身份認證上面，你知係其實即係最近有好多事件爆咗出嚟，話咩對沖啊，或者乜嘢都好啦，即係假 KYC 啊，一個 IP 用幾個 KYC 都好，所以Lucid 嗰邊其實都要用多啲時間去即係認證你係咪真係新嘅一個 trader，或者係真係有一個真實身份嘅 trader，所以我建議大家都係俾多少少耐性去等待啦，因為 Lucid 都係始終係一間幾好嘅公司啦。同埋大家記得地址啊、名嗰啲，盡量填翻真係完全字母相同啦。即係你將銀行 statement 個地址係咩，你就照打翻上去啦，唔好再咩額外加啲數字嗰啲啦。咁都係希望 Lucid 可以盡快解決大家問題啦。咁呢度都冇咩好講啦，咁始終 Lucid 都係一間唔錯嘅公司啦。咁如果你想支持我哋，都可以用翻我個 code AKY9啦。咁跟住就大致上係咁啦。今日呢條 trade recap 再加少少解答大家少少嘅問題。咁 options flow 嗰條片就盡量拍俾大家，因為其實本身諗住呢2日拍嘅，即係講緊2026嘅8月10
around 十幾號左右啦，但係因為唔好意思，真係病咗啦。咁我盡量都係等我把聲好翻先，咁我都唔想影響大家嘅觀看體驗啦。所以就希望大家可以見諒啦。咁今日就大致上去到呢度啦，條 trade recap 咗加解答 Lucy 少少嘅問題。咁都係嗰句啦，祝大家考 Pro Firm 越嚟越順利啦，出得越嚟越多金啦，我哋身體健康啦，都係祝大家。咁我哋下條片或者下條 trade recap 我哋再見啦。